好啦，咁我又聽過一個都市傳說咧，就關你事，但係就唔係好關你事嘅，就係話咧一啲靚仔靚女咧係唔使食嘢同埋唔使去廁所嘅。喂，等陣先，乜嘢唔關我事啊？我話晒肥仔界嚟講都算幾靚仔啊，係嘛？阿姜，你講句公道説話。真係現場靚仔嚟講，我相信冇一個人比得上 Fat Boy。我哋 cam 一 cam 佢個面先。哇！呢個朝偉啲嘅眼神，朝偉啲嘅眼神。打我，算啦，今次算你均真啦。喂，不過老夫仔，平時你唔會講啲咁嘅問題嘅喎，你受到咩刺激啊？唔係，我係其實有睇咗一篇報道，就係話咧便秘係會引發好多問題嘅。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你食唔夠呢個膳食纖維啊，或者飲唔夠水啊，或者強忍呢個大便咧，就會令到呢個便秘發生。咁所以大家咧想去就去，就唔好忍。同埋咧便秘係會引發咗好多併發症嘅，譬如話潰瘍啦、痔瘡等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戥大家擔心，所以大家注意下啦。嗱，又據我所知啦，其實咧，當一個人咧患上嗰種疾病咧，先會研究嗰種疾病嘅。唔通老夫仔你有？唔係，我係驚大家會患上嗰種疾病，所以啊幫你研究啊。哦，都算你有心啦。有心，你有冇啊？好規律㗎，嗰個都市傳說係真嘅。我每次真係出 show 前會開大。哦 ，OK。係啊，老虎仔你，我就例牌開細嘅，所以我每次喺次格聽到嗰啲聲就係可能係我。哦，唔係喎，我有位朋友叫史哥喎。史哥？唔係史哥，我哋唔會開真名㗎。哦，即係唔係何啟華？唔係何啟華。唔係，佢係史哥，佢叫。唔係何啟華。哦，OK。因為咧，佢一日飲7杯 latte 嘅。7杯。係啦，所以咧，佢經常咧拍嘢啊，或者按早前咧都一定會去個大嘅。哦。係啊。所以，但係如果調轉啦，你會飲咁多杯 latte 啊，定係可能食下乳酪嗰啲咧？即係我就一定係揀乳酪嘅，因為我食奶咧 cream 啊，我係會唔舒服嘅。哦，所以頭先你就冇食。係我好驚啊！我已經有少少想咩啊？唔係喎，咁聽聞好似近排有個唔知咩操嘅喎。係啊，便秘拜拜操嘛，聽聞你係好有研究噶嘛。喂，等先。喂。就係呢個，哇咁似你嘅，唔係喎，我覺得有啲似阿姜喎呢個係。我哋話咪玩嘢，你好似將我同你。而且呢個 AI 係將我哋兩個夾埋咗一齊喎，係啊。但係我想講嗱，正常嚟講，我個人咧係唔中意踎廁嘅，係啊。啊點都好啦。即係如果真係要呢個咧，一定要睇翻個即個塔上面咯。係啊，有啲人唔坐噶嘛，中意係咁樣踎住喺嗰個塔上面。OK。哦。係啊。喂，咁嗱，咁佢啊拜拜操啦。咁你又有冇啲咩貢獻啊？嚇！咁啊，大家去完廁所之後應該肚餓㗎啦，咁我哋就煮嘢食，落去整下食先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好嘅 ，Let's go。喂，煮嘢食喎，冇啲呼呼聲嘅喂。點解？好啦，嗱，咁多位 ViuTV 嘅觀眾啦，如果你有睇我哋 social media 咧，準備咗食材嘅話咧，就係跟住我哋一齊做㗎啦。阿姜會為我哋炮製呢一個咧，就係青瓜壽司卷。使唔使介紹下食材先啊？好，大廚。有青瓜啦，係牛油果啦，三文魚啦，係三文魚啊，係煙嘅啫嘛，煙三文紅衫魚嚟嘅呢個。等陣先，我想有個問題，我頭先試廠嘅時候手套冇咁緊嘅喎。哦，點解你咁緊？哎呀，你用呢對啦，你自己隻手咁雄偉就。哎呀，係，跟住就 cream cheese 啦，同埋有蟹柳嘅。冇錯啦，冇話大家大廚麻煩你為我哋分配一下大家啲工作係點樣做先啊？個青瓜嚟講，我哋就俾最中意青瓜嘅虎仔啦。冇問題啊，你負責幫我切。可以。好，我問刨 ，sorry。刨。好，牛油果嘅話都係俾你㗎啦。肥仔啊，咁油你幫我切。好，咁我。咁你會有做咩？等食。咁大把多。通常大廚都係咁樣嘅，負責講嘢，但係做少少啦。好嚟，你不如幫我哋鋪下啲三文魚啦。我想講彩排嘅時候，我唔覺得你盞食得落。我會控制到大家盡量食得落嘅，放心。你唔好以為將呢個切成條，我唔會成日喂，我已經就住你嚟做㗎啦，你仲係咁樣樣。幫我先。係，使唔使用多啲啊 ？OK。唉，算啦，見係出街我整靚啲啊！啊，好靚喎，真係。但係呢啲咧，啲奶鋪翻好啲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係點樣鋪翻好啲？呢一塊咁樣樣。阿姜教我嘅頭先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係阿姜教我咁樣鋪。係啊。係啦，鴛鴦咁樣鋪就啱啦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。係咯，我冇做錯啊嘛，大廚。冇。係。咁點解我哋會用牛油果同埋青瓜咧？牛油果咧，其實呢個膳食纖維咧都幾好啊，同埋係有啲植物嘅脂肪咧，所以咧係好啱咧攞嚟做一啲健康嘅食材嘅。青瓜咧就可以令到成件事 fresh 啲，然之後咧，我睇少一陣，你又咁樣擺埋一齊嘅，呢嚿擺呢度啊！呢個擺呢度，笑聲咁似喊咩？係啦，跟住點解用煙三文魚咧？
因為咧大家咧都中意食濃味少少嘅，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擺煙三文魚落去。咁 cream cheese 咧都係調一調個味啦。蟹柳咧，阿姜就知道我中意食，所以先擺蟹柳。係啊，個 cream cheese， 喂，你唔係調轉咗，唔係應該擺翻啲青瓜上去？係咯。哦，我想去入一入味先。醃一醃嘅，要有啲煙燻味嘅 cheese 係好食啲嘅。哇，好有 sense 㗎，佢真係。果然係大廚，名不虛傳。用得㗎啦，呢啲青瓜係。得啦，你鋪住先，你鋪住先，係啦。係啦，係啱啊。係。哇，唔係咁擺，我調轉咗。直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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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啱啱大廚你教我打直擺嘅。唔係我自己醃咋，係攞個味，個味好緊要啊！最緊要咧，好啲啊！所有食材嘅味道咧要融合到嘅。好，擺完青瓜咧，跟住之後就擺 cream cheese 啦。麻煩肥仔攞埋啲牛油果過嚟啊！係好啊，好，牛油果。好，跟住咧就擺我哋嘅 cream cheese 啦。喂，等陣先，阿姜老師行開少少先。你係要姜老師行開少少先。姜老師。係啦，牛油果，哇，掂啊！跟住咧擺埋啲蟹柳落去。我得2條蟹柳夠啦，剩翻啲俾我食。捉料，俾我食。點解要撳扁佢咧？查實係咯。啊，你唔係 roll 要扁啲？唔係，個 roll 咧其實要整到正方形嘅。其實你即係啱先。啱啱大廚你教我咧係要將啲料拼埋晒喺一邊嘅。拼埋晒啊嘛。係啦。係咯，咁樣咯。係啦，搭上嚟先。搭上啊嘛。係啦，做法咧就係擺咗煙三文魚先啦。推過嚟，然之後擺青瓜。係將啲料推過嚟。我將啲料推過嚟。係，唔係，跟住就好捲埋佢啦，我哋。唔係呢度啦，淨係上面啲料。係啦，你叫我咁樣先，係啦。係，唔係，係跟住將啲料夾埋落去。哇！近啦，係啦，哇！講明先啦，我唔食㗎。溫柔啲，係，喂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哇，做得好好。即係但係捲嘅時候唔好捲埋個隻落去。唔係捲埋，呢個捲係唔包個隻嘅，係啦。OK，係，唔係，繼續咁樣，佢推佢上去，推佢上去，推佢上去。係啦，跟住再一。喂，得翻40秒，快啲再推佢。你都知嘅。等先，成個反過嚟，反過嚟，係。哇！係啊！哇，靚啊！包住，啱啊！係攞過嚟，啱啊！細力啲，係啦！我哋趕時間，攞個針嚟，攞個針嚟，唔係呢邊，但係都得，冇話唔可以，中咗輻射咁喎。交俾我，呢個唔係輻射，呢個係風味。加油啊！嗱呢度咧 ，OK，就擺埋一邊，呢度咧就擺埋一邊。我哋陣間會食㗎，我哋唔嘥食物㗎。你個方式，我粒的啊。好啦，嗱咁樣切一切。OK。好啦，我哋可以俾現場觀眾啦。呢度再切一次。哇！哎呀，然之後咧，最重要嗰個位咧，哎呀，我哋反翻轉擺上去。哇，都 OK，件事突然間靚晒啊，係咪啊？真係都 OK，都幾夠人哋啦。俾多幾個啊嘛。係啦。好，答俾唔到。唔係啊，頭先隔離明話好想食，而家個樣扁晒。係啊，走緊啊，呢人走緊。搞掂，嚟影個 project 先。好嚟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就不如我哋一齊分俾我哋你哋啲 fans 試食。好嚟啊，交俾你啊，喂。我好似扯太大嚿，掟埋佢嚟，咁樣嘛？我咪俾你試嗰啲啊！有咩塞埋佢啊？係啊！真係咩？喂，個畫面最期待就係呢個畫面。係啊，我唔想行咁近。咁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好食。有冇人想食？裝翻咗。俾多個啦，餵多個啦，我哋好冇？喂多個。好。嚟。好啦，好嘢！哇，咁醒嘅，淨係攞嚿魚㗎嘛！我成嚿水啊！好啦 ，OK， 好，唔該晒咁多位啦。如果大家咧想重溫我哋呢一個青瓜壽司卷嘅話咧，就記得咧要重溫我哋嘅節目啊！我係 OK 先，轉頭翻嚟再見。